係各位網友大家好啊 ！YouTube 呢邊網友大家好啊！我最近喺微信搞咗個微信號，大家可以支持一下、關注一下啦。嗰度講嘅內容同呢度有啲唔同嘅，咁你兩邊都可以聽下啦嚇。可以輸入漢文講故事啊，咁你揾到啦啊！多謝大家。呢邊咧啲網友咧點個讚啦，留個言啦，記住唔好俾訂閱啊，撳一撳個鐘仔啊，因為我最近唔知點解 YouTube 呢邊啲片係啲 view 數咁差。微信號嗰邊我啱啱做啲 view 數都仲好過呢邊好多，我都做下都有啲唔知點講啊。3年呢個台開咗做到咁努力拍，都硬係曾經萬聲、千聲加幾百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咁樣。多謝大家多多支持。師兄啊，你好，好見面啦，歡迎又翻嚟國內，仲係上次同阿師傅嗰個話題。之前去香港嘅時候咧，你啲徒弟上門踢館嘅呢件事咧，仲係好多唔同嘅聲音嘅。咁到今時今日發展到而家啦，呢件事其實你有點樣嘅説話要同大家去回應翻？因為網上好多嘅唔同聲音嘅評論啊，更多嘅其實係反面嘅。覺得點解師兄你啲徒弟都咁嘅咁？可以同大家再咧，我個徒弟咧都幾年前噶啦，就唔係話真係踢館嘅啊。咁咧佢就同我女朋友咧就約定一間詠春館，即係大家上去交流下啫。邊間詠春館我唔講啦，費事影到人揾食。其實當時咧我個徒弟都好有禮貌。去同嗰間詠春館嗰啲師傅咁啊，即係睇人啲功夫啊，交流下咁啊。咁結果咧，嗰邊嘅詠春師傅咧就即係可能晒下啲功夫咁啦，拱咗去埋牆，拱咗幾次，喺個面度刮咗幾巴。咁啊，你知啊，鬼仔嚟㗎嘛，咁啊，梗係還拖啦嚇。咁啊，大家喺玩嘅過程中咧，就將嗰位助教就碰跌咗落地下，咁當時佢哋馬上都過嚟，即係冇啦，唔好再玩啦。咁佢仲叫我個徒弟個女朋友刪咗嗰段視頻，因為佢哋又影嘅當時，即係贏就影啦，輸又唔影啦。個女朋友都尊重佢哋，就關咗嗰段視頻。其實唔係真係踢館嘅，咁既然咁多人都話我踢館啦，咁你話係咪係咯嚇？即係已經講咗解釋咗好多次。佢都仲係當時我哋話阿梁一仲啲徒弟徒孫翻嚟踢人館啊，咁其實我都更加冇諗過翻香港開詠春館。我家教功夫我都係業餘啊，我都唔係職業，係咪？你都知係咪？雖然我係10幾年前開始教，但係我都係業餘啊，唔係職業，所以我冇咩必要去派啲徒弟踢邊個館踢邊個館，呢個完全係誤會。但係解釋過咁多次，有司法就解釋過啦。對方都成日覺得我係踢佢館嘅，咁冇得講啊！佢仲要啄住我，冇辦法，係咪？咁啊再講啦，咁啊你唔夠人打，冇辦法啊，係咪咁啊練好啲功夫啦，咁啊冇人踢你館咯。我係冇踢你館，不過你成日都話我踢你館，咁啊冇辦法啦，係咪啊？就係咁。就變咗，其實比較可惜嘅係當時有視頻可以去還原翻件事情嘅真實性啦。咁事實上大家喺交流過程當中，少不免會有啲嘅碰撞，咁呢個合理嘅。咁但係以踢館呢個名義再去攻擊又好，去詆毀又好，其實意義不大，因為嗰件事已經過咗去啦。咁你話贏又好，輸又好，睇大家點樣講。咁但係屬於功夫嘅交流，其實係有利於大家嘅進步嘅，所以呢件事過唔過到就只可以睇對方點樣去繼續去理解啦。係啦，我澄清就澄清咗啦，係嘛，乜都講晒啦。咁你唔信我都冇辦法㗎。你睇師兄個人，我都唔係好勇鬥狠嗰啲人，係嘛，我都所以係咪 ？OK， 咁交俾廣大嘅網友朋友去自己分辨啦，清者自清。冇錯冇錯，你信就信，唔信冇辦法。要講就講咗，你要解釋咗啦。OK， 咁針對呢件事，我哋今次嘅話題就到呢一度啦。咁亦都歡迎大家可以多啲喺我哋頻道下邊同
同我哋師兄去多啲交流一下功夫。咁啊，特別係近段時間咧，師兄亦都翻嚟國內咧，係遊玩咗一段時間嘅。咁有好多所見所聞咧，會喺頻道會繼續同大家去 follow 翻。係所以各位可以 keep 住我哋呢條 line 啦。係好，多謝大家先，多謝師兄。多謝。